跟蹤我如這晚在跟蹤我如心中被他兩個極點不定調還跟他計價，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 Jason 啊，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下呢個美泰天環呢個小區。呢個小區咧地段喺萬達商場附近，咁呢度到萬達商場咧都係非常之近嘅，步行距離咧先至10分鐘就可以到啦。我哋可以導航睇下呢個小區到萬達商場嘅一個距離，係行路步行就10分鐘就可以到啦。小區門口咧，我哋可以睇得到呢個小區非常之成熟，入住率達到成個小區嘅60%以上。對面咧嗰啲便利店啊、飯店啊、美益家啊呢啲已經開咗噶啦。就你生活配套啊、買嘢啊都非常之方便。呢度去街市買餸咧又非常之方便。門口出去咧到街市咧都係10分鐘就可以到東連市場買餸啦、shopping 啊都非常之 OK 嘅。咁門口咧就有公交巴士，我哋去深圳地鐵都非常之方便嘅。搭車咧嗰個268、266都 OK。坐公交車咧大概都係20幾分鐘就可以到地鐵沙田地鐵站啦。OK， 依家咧我哋跟住個鏡頭咧去小區入邊睇下先。我哋依家咧嚟咗呢個屋苑啦。呢個小區咧叫做美泰天環。美泰天環呢個小區咧喺萬達附近。出面咧有巴士到地鐵口嘅。268、266社區巴士都可以到嘅。美泰天環呢個小區咧，佢總共佔地面積係12萬，佢一共分為3期開發。依家開發到第3期啦。我哋依家咧喺小區嘅第1期。小區第1期咧一共係分為8棟開發嘅。我哋呢個小1期呢度咧，佢嘅綠化率達到成個小區嘅35%。我哋可以跟住個鏡頭嚟睇下呢個小區嘅環境。好，呢套屋咧係一個中幅，大部分嗰啲複式咧係頂幅。中幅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中幅嘅佢係中間樓層，唔使擔心夏天會好熱或者係漏水啲問題啦。我哋嚟睇下呢個複式佢嘅呢個格局，由入門呢度睇起啦。呢個複式咧，佢係一個現樓嚟嘅，帶埋裝修。我哋可以睇下佢呢個門係裝咗一個裝甲門，非常之厚實。呢個都係業主自配嘅，呢個密碼鎖呢啲都係非常之有檔次啊！我哋又嚟睇下入邊嘅呢個格局。入嚟之後咧，佢呢度係一個大廳嚟㗎。大廳呢個空間非常之闊，方方正正。過嚟呢度咧係一個廚房。廚房呢度咧，佢大概有去到5、6個平米。呢啲灶台抽油煙機、吊櫃、啲煤氣爐中規中矩，應該有嘅配套都齊晒啦。攞埋嗰啲砂煲罌罉啦，就可以入火嘅啦，開火啦。廚房呢度咧，仲有一個陽台，跟住個鏡頭可以過嚟睇下啦。呢個陽台咧可以擺一台洗衣機仲有熱水器嗰啲都配齊咗啦。廚房呢度咧，佢都係通過個門，有窗戶，個陽光都非常之開揚嘅，唔使擔心話唔開燈咧，都係好亮堂嘅。出嚟咧就係呢一個客廳啦。客廳呢度咧，佢可以擺翻張大嘅梳化。對面咧放一部電視機，平時間得閒咧睇下電視睇下電影都非常之有益。跟住鏡頭咧，我哋可以過嚟睇下咧，呢度
呢個係美泰天雲嘅第4棟。美泰天雲咧呢個小區一共係分為3期開發，總共咧有12棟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喺1期嘅第4棟，我哋可以睇下對面呢個入伙入住率非常之高啊！透過玻璃我哋可以睇到對面嗰啲其他嘅業主鄰居咧住滿晒添，基本上有成個小區入住率大概有70%咁啦。我哋可以睇下下邊嗰個園林啦，個花園啊都非常之靚嘅，中規中矩啊，仲有泳池啊。OK， 咁啊，我哋介紹1樓之後咧，我哋去睇下2樓啦。2樓咧，我哋呢度可以上個樓梯嘅。咁啊，呢個戶型咧，係69平米，佢係可以做到2房1廳，一個洗手間。咁啊，上嚟之後咧，呢度其實都係一個房間嘅面積嚟嘅。佢而家咧，因為呢個業主佢係自己一個人住咧，佢就做成咗書房。咁啊，呢度睇出嚟咧，都係一個朝南向嘅，唔係都係睇對面嗰啲鄰居啊，睇花園。咁啊，過嚟之後咧，呢度就係一個洗手間。洗手間嘅面積都非常之大，做咗一個都可以做一個乾濕分離。呢度做咗隔斷，馬桶啊呢啲洗手盤，呢啲都做好咗啦。好，跟住咧過嚟呢度就係套房啦，呢個主人房。咁啊，主人房咧呢個放咗一個2米嘅大床，平時間喺呢度瞓覺，喺度睇電影，乜都得。仲送埋一個主人房呢度咧，仲送埋一個大陽台啊！呢度都係可以晾衫啊，或者係種埋啲花草嗰啲都 OK。咁啊，呢度咧仲有個衣櫃呢個係定製嘅衣櫃，一直吊頂啊，到頂啊，可以放好多嘢嘅。咁啊，我哋睇下入邊，放咗好多啲衫啊、被啊嗰啲嘢。呢度仲放咗一個梳妝台啊，睇嚟咧之前係一個小姐姐喺度住嘅。OK， 咁介紹完之後咧，我哋嚟總結下呢套屋嘅佢嘅優點啦。咁啊，呢套屋咧係69平方，做咗2房1廳1衛1廚。佢嘅亮點咧就係採光非常之通透，非常之開揚。而且咧佢係中幅唔係頂幅，就唔使擔心夏天好熱或者係漏水啲問題啦。最緊要咧就嗰個屋主佢嘅 offer 咧大概係50萬報價。但係咧，如果係睇啱咗咧，價錢仲有得傾嘅。咁好啦，中意嘅朋友可以喺微信可以視頻上邊跟我WhatsApp 或者係微信都 OK。咁我哋下一集見啦，拜拜。